我都玩咗股票啦、啲期權啊、期指咁樣。咁我發覺需要係喺我工作繁重之餘咧，再要花啲時間去到執行一啲交易咧，係比較困難。咁所以我就喺度思考，究竟有冇一個方法可以令我輕鬆咁樣賺取多啲被動收入？我係阿 Ken，係一間上市公司嘅首席財務官。咁適逢咧，我有啲朋友嘅介紹，我於是就 join 咗呢個For Forest 嘅課程啦。我諗最令我印象深刻就係阿 Sir 成日講嘅豐盛的海洋。咁我哋呢度有一個好獨特嘅氣氛嘅。我試過啱啱嚟到嘅時候，過咗2個禮拜，覺得條 setting 好好喎，賺咗4%。咁於是咧就揾啲同學仔分享啦。個同學仔望下4%好少啫喎。嗱，你睇下我嗰條5%、6%。於是大家就攞出嚟研究，望下有乜嘢嘅 setting 係一樣，有啲咩唔同，從而喺度睇下點樣翻 tune 做得更加好。咁喺我哋做嘅過程裏邊咧，啲教練就會走嚟揾我哋啦。查實咧可以更加好嘅，咁啲教練咧，於是又再分享佢嗰啲嘢，藉住呢個互相分享、互相學習咧，咁大家都會有所得着。個課程咧唔係淨係對你財富增值或者被動收入嘅，係對你整體人生嘅長遠規劃咧都係獲益良多嘅。For Forest 不作他選，值得推介。